原來食嘅意思咧就係喺堂食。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是蒂夫，我大夫。咁啊，最近咧就越嚟越多人咧想試下出外嘅工作喎，係咪？冇錯啦。咁出外工作的而且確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經驗啦。一嚟咧就可以賺到一啲外國嘅經驗啦，二嚟咧對工作上都有幫助啊嘛。咁其實新加坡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去工作嘅。其實新加坡都好受呢個外國人歡迎，其實。因為我見到其實新加坡真係有頗多唔同國籍嘅人先有工作啦，同埋好多唔同嘅工種啊。係冇錯。咁所以今日咧，我想分享一啲作為外國人啊，喺新加坡做嘢應該注意嘅5樣嘢。冇錯啦。事不宜遲啊，即刻開始啦！咁第一個咧就梗係要知道自己係揸緊乜嘢 pass 啦。係啦，因為嚟新加坡做嘢咧，其實主要都係有幾個 pass 啊，譬如話呢個 EP 啦、SP 啦同埋 WP 嘅。咁呢3個 visa 咧，其實佢哋都有唔同嘅限制嘅。譬如話，如果你想申請新加坡嘅 PR 啦，其實 WP 咧係唔可以申請 PR 嘅，只有 SP 同埋 EP 先可以嘅。而且 EP 嘅薪金嘅門檻係比較高嘅喎。咁好似喺最近一次修訂入邊咧，其實呢個 EP 嘅呢個薪酬門檻咧已經提升到5000蚊新幣咁高噶啦。冇錯，即係話如果你嘅人工咧係達唔到5000蚊嘅咧，好可能咧係根本就攞唔到 EP 嘅。冇錯，咁除咗薪金要求之外，其實仲有其他要求，因為薪金要求只係一個基本嘅要求。冇錯啦。咁好多時咧，佢都需要一啲特別嘅技能，甚至乎係需要一啲管理層啊先可以攞到 EP。咁所以咧，越嚟越高個門檻。係啦，冇錯啦。咁其實 WP 咧仲有其他限制喎，譬如話 WP 啦，如果你想申請嘅仔女啊，或者呢個配偶喺新加坡度生活啦，其實都係申請唔到嘅，因為呢個 WP 咧係唔允許你申請呢個 Dependent Pass 嘅。咁所以咧，其實唔同 pass 咧真係有唔同嘅功能或者係好處壞處啦。咁所以大家嚟嘅時候記得小心啲，究竟公司咧係幫你申請邊個 pass，咁你就知道自己咧係有啲咩嘢可以做，有啲咩唔可以做嘅。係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咧，如果你想嚟新加坡做嘢，記得啊，要買保險喺度。冇錯，其實醫療開支喺新加坡都幾重嘅，因為呢度嘅醫療水平咧都幾高。係啦，如果你係不幸啊有一啲重症啦，或者受咗傷嘅話咧，要去特別嘅醫院度醫咧，其實都幾貴㗎。加上作為外國人咧，我哋係冇呢個 PR 啦，或者係 citizen 嘅一啲福利啦。如果一旦發生咩事咧，你嘅醫療嗰個負擔其實會變得好高咯，所以一定要買保險。咁雖然可能有啲公司咧就話俾你聽佢有保險啦，咁其實咧大家喺買保險之前咧都可以睇下自己間公司究竟有啲咩保啦。有啲嘢你想保定保唔到咁記得咧就出去買翻份醫療保險，咁保障翻自己啊嘛。咁其實新加坡嘅保險業都好發達啦，其實大家都可以揀唔同嘅保險嘅。咁我記得有個朋友咧，之前都好似住過院，咁好似咧最後每一日咧都要幾百蚊一晚。呢個仲係普通嘅病房啊？係啊，普通嘅病房。所以都真係開支幾大㗎。同埋有啲朋友都試過咧，咁去睇醫生啦，可能睇啲專科啦，咁佢最後咧諗住 claim 公司保險，最尾都係 claim 唔到嘅噃。同埋有啲公司保險係有上限㗎嘛。即係過咗某個數咧就已經 claim 唔到㗎啦。所以一定要買多一份咧，保障翻自己嘅安全。好啦，第3個咧就係非常之重要嘅都係啦，就記得帶多啲錢過嚟嘅。咁點解要帶多啲錢過嚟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首先第一件事啦，咁你租屋嘅時候需要錢啦。咁你租屋嘅時候咧，唔止淨係俾1個月嘅租金嘅。咁其實你可能要預計一啲按金啦，譬如係1-2個月嘅按金啦。咁所以咧，其實嗰度都幾多錢嘅。係啦，冇錯。同埋如果你啱嚟新加坡啦，可能你都要買翻一啲自己生活用品啊，或者搞一啲電話卡啊、銀行戶口等等嘅嘢，其實都要錢嘅。咁所以大家嚟新加坡之前咧，真係要唱定多少少現金啊，以備呢個不時之需啦。係，其實好多嘢都要錢嘅，譬如你要買被啦、枕頭啦等等嘅嘢，其實都需要幾多錢。咁其實如果你租成間屋嘅話咧，有啲嘢都係要俾按金嘅，譬如係水費啊、電費啊，可能都要俾幾百蚊嘅。係要500蚊嘅，冇記錯。係啊。所以如果你唱唔夠錢嚟新加坡嘅話，咁其實都幾濕滯嘅。係啦，所以一定要預多少少錢啊！就算用唔着都好啊，都可以留翻以後做應急用啊嘛，係咪先？好啦，第4個係關於呢個租樓嘅喎。咁咧，如果大家想嚟新加坡做嘢咧，記得喺嚟新加坡之前咧，就可以上網睇定啲樓先，就揀翻自己中意嘅樓去租啦。咁就唔好嚟到先租嘅，因為如果你嚟到先睇咧，其實你睇樓都要時間啊嘛。咁就會令到成件事好趕啊，同埋你可能會有幾日要瞓酒店咯，咁啊更加浪費咗你嘅現金啦，係咪先？因為我哋當時咧都係類似嘅經驗啦，就係我哋嚟到先開始揾樓啦。咁我哋都係住咗差唔多成個禮拜酒店，嗰度都使咗好多錢嘅。係啊，冇錯啊。因為呢度嘅酒店真係幾貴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喺嚟之前咧就嘗試上網揾下一啲近自己公司啊，或者係自己中意嘅地區嘅一啲屋啊，或者譬如 HDB 啊，或者一啲 condo 啦。
係啦。咁如果睇得啱嘅話，咁可能就可以即刻聯絡 agent， 甚至乎係 landlord 啦。係啦，又或者可以叫 agent 影相俾你睇先嘅。即係如果你嚟唔到現場睇嘅話，冇錯。咁有啲咩方法可以揾到啲樓咧？其實喺新加坡，我覺得都有幾多方法嘅。譬如話新加坡一個最大嘅租樓網就叫 Property Guru 啦，不過都可以上翻去睇啦，或者係上 Facebook 嘅 Marketplace 啦，又或者係問朋友啦。再唔得嘅話就可能上 Facebook 一啲租樓嘅 group 啊，都可以問嘅。冇錯。咁有樣嘢可能大家唔知道嘅就係喺新加坡咧，Carousel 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咁所以其實你可以用 Carousel 去揾屋都得嘅。係啦。咁呢樣嘢可能喺香港甚至其他地方都唔會發生嘅，但係咧喺新加坡咧係好常見嘅。譬如如果大家去用 Carousel 嘅新加坡版嘅話咧，咁就可以嘗試去 search 下一啲租樓啊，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甚至乎咧有陣時可能平啲添啊，即係同 Facebook 差唔多價錢。因為如果你用 Property Guru 嘅話，咁可能要收 agent fee 啊嘛。咁嗰啲咧就可以直接同landlord bargain 啦，係啦。咁咧就可能比較容易同埋快啲咯。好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關於呢個語言嘅問題啊。大家可能都知道，其實新加坡人嘅英文好犀利啦，即係佢哋日常用語都係用英文噶嘛。但係咧，新加坡嘅英文咧係帶有呢個新加坡嘅口音嘅，所以咧大家都統稱佢為 Singlish 啦。咁如果作為一個外國人咧，啱嚟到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啲唔適應嘅，因為你可能會唔係好 get 到佢講嗰個口音係咩意思啦。所以我建議，如果你嚟新加坡之前咧，你可以上網啊聽定一啲 Singlish 嘅一啲發音先嘅。冇錯，咁 Singlish 咧喺新加坡真係十分之普遍，我諗7至8成人咧應該都係用緊 Singlish 同你講嘢嘅。咁可能我哋已經嚟到呢度3年幾4年啦，係咪？咁可能一開始嚟嘅時候就未必聽得清楚佢哋講咩嘅。係啦，咁可能就要佢哋重複啊等等嘅嘢咯。同埋佢哋有陣時咧都會用一啲好特別嘅字眼，咁我哋之前都睇到嘅。譬如你嗌飲嘅時候，嗰啲字咧你全部都睇唔明嘅。係啦，完全唔知咩嚟。係啦，因為佢哋啲嘢飲名咧係夾雜咗好多唔同語言喺度嘅。係啦，咁所以你睇嘅時候咧，可能睇得明啲啲，又睇唔明啲啲咁樣咯。講翻我哋一開始嚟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去 Hawker Centre買嘢咧，有時佢哋講 Singlish 我真係聽唔明嘅。即係我都要佢哋重複幾次先都會聽得明，即係先勉強聽得明佢哋講緊啲咩咯。咁但係而家都慣咗啦，因為嚟太耐啦。咁甚至乎我哋可能有時講英文都會夾雜少 Singlish 喺入邊嘅。咁其實除咗呢個 Singlish 之外啦，咁一啲華語啊。即係普通話啦，有陣時都有啲唔一樣嘅。係啦，已經簡化到即係嗰啲句子變咗1-2個字咁樣啦。咁可能如果 local 啊，當然聽得明啦。如果唔係 local 嘅時候，佢望到你個人，你華人嚟嘅喎，咁可能要係 local 啦。咁佢咧就同你講 是的，咁我就心諗啦，一定係食㗎啦，唔通我哋做咩？結果咧，原來食嘅意思咧就係喺堂食。所以如果你想更加快咁融入新加坡社會嘅生活咧，其實可以學定少少 Singlish 先嘅，或者聽定少少 Singlish 先嘅，等自己習慣下呢邊嘅發音啦，咁樣咯。咁就唔使咁尷尬啊嘛。冇錯啦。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其他嘅建議咧，都可以 comment 話俾你聽嘅。咁就可以俾一啲想嚟新加坡做嘢嘅人啦，更加好咁融入新加坡社會嘅。冇錯。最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次見。拜拜。